會殺死你夢想嘅，往往唔係你冇能力，而係身邊人嗰句得唔得㗎？歡迎收睇《餘生篇》。由細到大，我哋都聽人講，願望講咗出嚟會唔靈驗。我哋喺生日許願，好多時都只係一個儀式。咁但係如果我哋真係有一個好希望實現嘅願望或者目標，請你記住，小心你嘅宣告目標反而變成一個成功嘅毒藥。點解呢？試諗下，如果你今日話俾你嘅朋友、你嘅同事知，你嘅願望係自己做老闆、做生意，我相信呢，總會有一部分人會同你講，而家嘅經濟唔好，會蝕錢㗎，生意好難做㗎喎，冇經濟壓力你咪試下咯，呢行咁多人做，冇得做㗎啦。然後你就會開始有一啲動搖，而當你實際行動咗之後，到你行到攰、撞到板嘅時候，呢一啲聲音就會好似咒語咁樣喺你個腦海嗰度迴響，令到你懷疑自己係唔係真係走錯咗方向呢？我哋喺走向成功嘅路途上面，信心以及堅定邁向目標嘅意志係最重要嘅。而我哋一般人呢，要建立一個堅定不移嘅意志呢，係唔容易㗎，好難話完全唔去受到人哋嘅批評或者想法去干擾嘅。而99%失敗嘅人呢，佢哋唔係因為話冇能力，而係好多時因為遇上一啲挫折，就會認為自己做唔到，失去咗最初嗰一股衝勁同埋信心，於是咧就選擇咗放棄。所以如非必要，我哋只需要向自己立下願望，努力咁樣向住自己嘅目標去行動，而無需要刻意咁樣話俾人知，以免受到不必要嘅干擾。唔知大家有冇試過同人提及過自己嘅願望或者計劃之後，反而俾人潑冷水呢？留言話我知你當時係點樣反應。